頂你個肺啊！呢度點會黑麻麻㗎？有冇人喺度啊？貝爾，誒，爸爸，姐姐，你快啲救我出去啊！睬你都傻啦！俾到我自己走先啦。點解你把口臭咗咁多嘅？我10日冇刷牙啦。你同我講冇用㗎，呢度冇牙膏㗎。妖，咁你又講？做乜嘢啊？拍緊戲啊？拍你條命！你唔好搞我啊！你要搞嘅，搞我爸爸好啦。你爸爸冇嘢好搞。我都冇嘢好搞㗎。你聞下我把口幾臭啊！哇，真係好臭啊！差啲透唔到氣啊！你放咗我請你食嘢啊！5隻雞。嗯。最多加多隻乳豬啊！咁少？你話加多隻乳豬？唔好啊，貝爾，好 Q 貴㗎。直頭係極品，最靚嗰隻。你就想，起碼要加多2隻靚燒鵝。你有冇咁拆得啊？佢真係好拆得㗎，食到你破產啊！咁我為咗買爸爸啦。好。貝爾，唔好買爸爸，爸爸好慘㗎。行開啦！貝爾。拜拜啦！救下你啊！你放過我啊！再同我閹咗你啊！賣佢大富豪。唔好去大富豪啊！唔該你啊！你放開我啊！求下你啊！唔好去大富豪啊！我要去中國城啊！主人啊！咩啊？其實隻乳豬你一個人都食唔晒嘅咧，不如你分翻隻豬腳趾俾我，等我算計下好過嘥嘢啊嘛！哇！臭過屎坑啊！你千祈唔好行過嚟啊！我10日冇刷牙噶啦，把口仲臭過你啊！我帶你去刷牙。刷牙？乜有牙膏咩？你想要咩味都有啊！真係？ Follow me。